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，師兄，係啦。今次咧又係開盒，因為我喺同一日入面咧就買咗一個 C922 Pro 啦，同埋呢個 HyperX 嘅呢個款耳機調轉咗，係咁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嚟開盒啦！好難拆啊。好褪咗出嚟之後就好似有個夾咁樣，同你夾。好，擘開佢咯。入面有塊保護墊啦，我俾大家睇下先。說明書啦，唔使理啦。呢張單啦，跟住呢個保護墊嗰啲啦，好，跟住就有呢個本體出現啦，拎佢出嚟。呢度有個保護墊啦，條線都幾長下喎，係咁樣樣。呢個設計咧就係有個係啦，可以戴上去嗰陣時就褪上去嘅。我依家試戴下。嗱，佢自動咧就夾翻咗我個頭嘅形狀嘅，係我亦都戴得好舒適下，同埋覺得呢隻耳機係比較輕嘅。個就係佢個 controller 啦，係 controller 條線咧就 USB 頭嚟嘅，係同埋呢一紮線咧都十分之長下，呢度起碼2-3米啊！呢條線，跟住呢度就有個窿啦，咁耳機就額外咧就有個接口嘅，係啦，跟住就兩條線要接埋一齊嘅。我唔知點解佢就要多此一舉啦嚇，就可能會方便啲啩。我發現原來入面仲有多一條線嘅喎，係一乸二公嘅線嚟嘅，係二公，係一開二嘅。咁呢個就都幾長下呢條線，跟住仲有呢度一個可以分離式嘅咪，呢個咪咧我就最中意㗎啦，就最中意佢就可以咁樣，仲可以咬攣咬直，咁一陣間就測試下佢清唔清晰啦，會唔會有呢個降噪嘅效果？我用咗呢個耳機已經2日啦，所以我就已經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嘅感想嘅。首先覺得佢個耳機個部分啦，呢個罩呢度呢個位呢，我覺得佢隔音未係做得好完美，仲係可以聽到外界嘅聲音呢。我覺得個音質嚟講呢，都尚算唔錯嘅，係啊。咁講完耳機部分啦，就講個耳咪嘅部分啦。咁呢個耳咪呢，就係有一個特點，就係佢係咬攣咬直，咬攣咬直，我好中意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就用咗2日，我就同我啲朋友就傾偈嗰陣時呢，每個朋友都反映話：誒，你你把聲變咗，即係唔同咗，同我以前嗰個咪，即係同我以前把聲係唔同咗啦。咁誒，仲要係變難聽咗嗰隻喎。
因為大家都聽到片段前一部分嘅就係用我前一個咪嚟錄嘅，同埋我依家就係用緊依家呢個咪嚟錄，個聲音係完全唔同啊，就唔係變好聽嗰隻喎。同埋呢啲朋友都覺得我支咪係偏細聲，支咪係我已經校到最大聲，佢哋都話係好細聲咯。跟住就會講 controller 啦，個 controller 呢就係呢度，呢個呢就係開啟7.1。因為佢呢隻耳機咧就係虛擬嘅7.1嚟嘅，所以咧你一撳咗呢個咧，你就會覺得好環迴啊，即係好多聲音喺呢個耳側邊喺度係咁啷下啷下咁樣咧。通常係玩啲 FPS 嗰啲槍 game 啊嗰啲先有用啊。如果你係玩 LOL 嗰啲咧，就可以選用側邊呢個啊，要熄咗佢先。跟住咧就會變咗呢個重低音模式啦。而第二粒咧就係好似話平直啊，但係我覺得平直係好難聽嘅嗰個聲音，所以大家咧可以忽略咗佢嘅完全。而撳多下咧就會變咗做人聲。我諗人聲係俾你去睇電影啊，或者睇影片嗰陣時咧，想個人聲出啲咧就撳嘅啫。咁撳第4下咧就可以變翻做普通嘅模。咁呢度有個靜音掣嘅，就相當之方便嘅，我就覺得就你即係你冇可能打下機，突然間切出去佢個應用程式嗰度就瞄咗支咪噶嘛，咁你就可以即刻用呢個 control 啊。整體呢個耳機嘅評價呢，就係唔係咁好嘅。如果你係想要一個好嘅團隊溝通嘅話呢，就唔建議你買呢支，唔係呢支咪，係呢個耳機。為咗7.1嗰個效果而買呢個耳機呢，我都係唔係好建議嘅，因為咧呢個耳機呢，就唔係真實嘅7.1嚟嘅，係虛擬嘅7.1。咁我去攞嚟玩 H1C1 嗰陣時咧，就都冇發現有咩唔同咯，即係同一般嗰啲電競耳機啊，係冇咩分別㗎，只係佢個聲音變到好環迴立體聲咁樣咯，我就聽唔出有啲咩上下高低位咁樣嗰啲聲嘅。如果你仲係堅決要買呢個耳機嘅話呢，我建議你呢就買過一個音質好啲嘅，同埋收音好啲嘅咪嚟，再配合埋呢個耳機一齊用。好，我哋今次嘅唔專業嘅開箱呢就結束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